你而家收聽緊嘅係娛樂一台。你而家收聽緊嘅係 Q Online 粵語頻道。無論你想練嘢，問世間是否知山最高？誰人五音不全，一世一生這膚淺，歡天喜地，百花癲。比女卑，定係比仔撇？抑或人生交叉點，都整定你係要上嚟想唱就唱。等我 Benny 師傅話你聽，唔唱唔舒服，唔唱唔知身體好。記住，同你一齊想唱就唱，逢星期五晚7點鐘到8點鐘娛樂台。晚上好啊！歡迎大家收聽 You On Live Hong Kong 娛樂一台啊！逢星期五嘅晚上7點鐘都會有想唱就唱喺度陪住大家一齊食飯嘅。咁啊，今晚繼續會有我飛星啦，同埋我哋首席評審主席啊 Benny 師傅喺度嘅。喂，大家好啊！咦 Benny 師傅啊，今晚咧好猛啊！係啊，我見你帶咗個猛人上嚟。梗係啦，即係我哋都話呢個節目咧，即係不論咩人咧，我哋都會邀請佢上嚟嘅。係咁啊，再加上咧呢一個真係一個猛人啊！不如介紹少少先。咁咧我就聽聞啦，就啊呢位猛人咧就之前都參加過呢一啲歌唱比賽嘅，係即係好似係贏咗嘅。咁犀利吓，咁我係邊個咧？咁仲有呢個猛人咧，一開佢個朵咧，哇！我諗即係冇乜邊個人唔識佢係邊個。係咁啊，佢而家亦都係我哋You On Live 嘅一個主持嚟嘅。咁啊，主持一個叫做一個商談手記嘅一個節目啦。咁啊，講到咁已經係人都知嘅，就係阿吳佩夫師傅啦，咁樣。係大家好。係。即係我估唔到你會唱歌你咁樣講，我已經係驚噶啦。雖然我係冇病，我冇唔舒服，但係我都好緊張噶嘛。係嘛？哎呀，第一次有嘉賓上嚟話冇唔舒服嘅啫。但係咯，我就嗱，即係其實好多即係聽眾啊，或者觀眾都好，其實都冇諗過咧，即係啲玄學家咧，即係尤其是咁出名嘅玄學家，即係近乎咧每一年咧喺啲七仔啊、O仔啊，成日都見到你嘅樣嘅。即係冇諗過會原來你中意唱歌仲要攞獎喎。嗱，唱卡拉 OK 咧就都係嗜好嚟嘅，因為我哋周時會應酬啊，都會同啲朋友啊唱歌，尤其是上到大陸做嘢咧，就更加嗰啲客咧就更加中意唱歌。咁雖然我啲國語麻麻地咧，但係都要應酬，都會咁做。但係除咗你個工作應酬咧，其實嚟講都係一個嗜好嚟嘅，即係你可以發泄下情緒啊，其實嚟講都好嘅。譬如嚟講有啲人咧，佢係金係用神嘅話咧，我都主張去唱多啲歌或者玩下樂器或者音樂咁樣都會個運氣會好啲嘅。同玄學角度去講都係。咦，咁阿吳師傅你成日唱歌，你又梗係好運啦。咁我都係因為金係用神，所以嚟講我都係比較中意唱歌嘅。嗱，呢個咧我就道聽途說嘅啫，即係你好運到點咧，個個都咁講噶，唔係我講啊，就係咩咧？你娶咗個好靚嘅老婆，關唔關唱歌事先？都關係噶，即係喺 K 房度識翻嚟噶。係啦，因為佢中意黎明啲歌啊嘛，咁我咪試下唱黎明啲歌嘅。嗱，咁我踢咗入去啦。今日阿吳師傅咧，第一首要唱嘅就係黎明嘅歌。咁呢首係咩歌咧，師傅？我的感覺。咁不如我哋就唱歌先啦。
問我你為何現在未快樂？如若問我你正為誰人頻撲，心裏忐忑不安，情緒已動盪上落。如我說我是因你，無言淚水隨便跌落。如何令這兩個人漸漸地隔膜？無論是我更努力，情懷仍落魄。一切我所得到，無法換現在快樂，唯有再次活於這世上自我的孤單感覺。能令你開心，因此快樂，甜蜜回憶今天於風中搜索，還是你抱怨我愛夢想之中追求，日夜備受冷落。其實你與我都應該清楚，我的一生只追蹤感覺，仍被你控制了喜與樂這份感覺。開心因此快樂，甜蜜回憶今天於風中搜索，還是你抱怨我愛夢想之中追求，日夜備受冷落。疲倦了我最愛雨中漂泊，愛了站着靜靜看雨落，陪着我這冰冷感覺。不快樂，但你不發覺。好啦，即係又要問下 Benny 師傅。喂，好難答喎呢家嘢，我仲想喺呢個行業嗰度撈嘅，你明唔明啊？可以亂咁評啊！咁可以講啲好嘅方面。師傅，你好明顯係黎明翻版嚟噶，把聲都幾似喎。嗱，唱歌咧真係要揀啲歌咧啱自己嘅。係，即係有陣時有好多歌咧未必啱自己嘅咧，你發揮唔到嘅。咁但係有冇人真係話過你把聲似黎明啊？當然有啦。咁我都想問，想當年啦你話參加歌唱比賽，你揀嘅歌會唔會係黎明嘅歌嚟噶？唔係，係哥哥嘅。係，我哋哥哥迷嚟嘅。係，咁我諗咧，一陣間梗有一首咧係哥哥啲歌嚟嘅。當然啦，我哋要即係咁難得有個機會咧，我一定要唱下哥哥嘅歌。同埋我見呢一首歌咧，即係阿黎明呢首歌咧，我個人覺得啦，唱得好鬼開心啊！你係咩？點解咧？係啦，應該呢首歌，我覺得應該係好浪漫，或者係應該帶點再抒情啲噶嘛。即係又要即係好似滴水咁滴啲滴啲滴啲。可能你咧已經抱得美人歸，所以你唔使滴啲滴啲啦。嗱啱嗱，因為點解咧？我成日都同人講咧，有啲人咧成日都好慘咧，話哎呀失戀啊，俾仔飛啊，俾女撇啊，咁我就會開解佢。嗱，你有啲咁嘅經歷咧，你唱歌就會好好聽，係你會好有感情。你會唔會對住個客嘅時候，你起個 beat 先，即刻同佢唱？咁啊唔會。嗱，我唔係好中意同啲客去唱歌嘅。即係等於有啲客話請我食飯啊，同我食飯，我多數推嘅吓。梗係啦，你去到你邊度有得食嘅啫？係咪先？佢問長問短，個個都係咁噶啦。通常都係嘅，係咪先？咁啊，所以都係要絕少呢啲應酬係好。所以你何必要咁做啊？唱歌係自娛嘅，我覺得係啊。咁啊，我哋頭先都揭咗鐘噶啦。咁啊，第二節翻嚟咧，我知道啊，吳佩孚師傅咧就要唱啊哥哥嘅一首歌。咁係咩歌咧？我哋轉頭翻嚟同大家揭曉啊！